我啱啱玩下玩下呢，呢一個掃毒呢，玩到我揀唔到所有嘢喎。咁啊，去到呢個位呢，所有嘢都冇得揀啊！即係所有數字呢，都唔可以見到有冇啲咩 hidden pair 啊，跟住嗰啲 triple 又做晒啊，啲 matching pair 都做晒啊，咁即係已經見唔到乜再減喎，亦都揾唔到有咩數字可以填。咁我本身喺度諗啊，係咪已經呢個簡單嘅即係簡單嘅技巧係做唔到呢？咁樣咁啊，俾我望下望下呢。咁啊，九呢同埋五呢，其實你見呢，所有格嘅九宮格都剩翻兩個可能性。咁其實佢哋到底邊一個係啱呢？就驅使我去做一個嘗試，用五同九做個嘗試啦。咁啊，用翻我哋最叻嘅假設啦。如果我假設呢個係五嘅時候，或者都唔好，應該咁講。我哋假設呢個係二啊，假設呢個二咁，即係呢個定五啊嘛，因為咁呢個係五，呢個係二，呢個係五，呢個定係九啦。我假設呢個係二啊，呢個唔係就係五，呢個就係九，咁我就要推落去啦，推咗個五先，咁個五就呢度啦，然後再過嚟就依個位啦，上到去就依個位啦，依個五啦，然後就落返嚟就係依個五啦，係嘛？所有九宮格嘅五都填晒啦，咁啊填九咯喎，九啦，咁啊由我哋向下開始睇啦，咁啊變相依個係九啦，再打去左邊，咁啊變相依個係九啦，咁啊再打上去，中間依粒係九啦，再打去第二個，變相係依個係九啦，因為其實都係得返依粒可以係九啫嘛，再打返去中間，咁你就會發覺佢只可以依個係九，因為依個中間第五個九宮格兩個九，其中一個俾個五佔咗，所以依個係九。咁你見到其實就係撞咗啦，即係代表依一粒唔可以係二咯。咁其實依一粒就一定係五咯。咁你會見到其實係佢類似應該係啲XY chain 啩，我唔知啊。即係如果識 chain 嘅人可能會好快就會睇到或者點啦。但係其實你見到咁嘅 pattern，你係可以用我哋嘅 pencil 去處理到佢，仍然都係 trial and error 去處理咗，你就會知道原來有嘢撞咗，你就會揾到呢一粒其實係五咯。咁啊，所以咧我哋可以填落去啦。咁五咧自然咧就可以填晒去啦，然後你亦都可以填埋個九佢啦。見唔見啊？咁其實你解決咗佢呢兩個之後咧，咁你應該我估計其實就所有嘢都係應該係水到渠成嘅，因為呢個應該係呢一局最難嘅結啊。咁你見到開始越嚟越多啲單丁嘢出嚟啦，係嘛？咁我快做咗佢啦，好嘛？其實我係想俾大家知道下嘅係你用一個好基本嘅掃毒能力去減到一個位冇得減，
都唔需要一個好高深嘅道理或者 technique 去解決到呢個數獨咯。你只係需要嘅係邏輯推理，因為其實本身數獨考嘅一個最重要嘅 technique 嘅基本能力啊，就係邏輯推理。咁你見一拆完呢個就搞掂啦。所以其實大家見到哇，我拆唔到喎，係咪冇嘢再做，或者我做唔到落去呢？唔係咯，其實你會見到5、9今次呢個數獨嘅難位，就係要你去試到邊一個係撞咗咯。好啦，就係咁啦。呢個係幾值得去分享嘅，今次呢一篇數獨。